音俾嘅，仲有咧，我叫佢送多一盒雲香俾你，即係減80蚊，再送多一盒雲香俾你。你過咗冇咗呢個券就冇噶啦嚇。之前最多都係60嘅券啊，今日有80嘅券。今日我都唔知道點解佢會有80嘅券嘅，你睇下，如果你買得到嘅，你可以試下嚇。阿梁仔啊，阿杏兒佢要買嗰個安糖軟骨素，你放埋個安糖軟骨素俾埋阿杏兒阿杏兒買埋佢先嚇。我貼咗嗰3單出嚟，我貼咗嗰3單。你有幾多單啊？我落去買啦，思妍姐姐。哦，你買乜嘢？你買呢個定係買？係啊，我落去啦。哦，我放你落去嚇，菠蘿包。阿梁仔，你放下菠蘿包落去啊。好嘅。阿咪姐話買2支係減180蚊，係啊，冇錯，買2支你可以同人哋合粉買嘅，買180蚊都得嘅。杏兒我上咗啦，得3單就剩翻3單嘅嗰個安糖軟骨素嚇，剩翻3單啊！要嘅朋友喳臨連上去，有需要嘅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冇錯，咁呢個我哋講翻呢個精油啦，因為呢個精油嘅話咧，而家你有嗰個券咧，真係未曾試過㗎。就算我哋點平都好，只能夠係送嘢，係只能夠送一盒雲香嘅，係唔可以有呢啲減80蚊嘅，因為佢嘅成本佢就喺度。如果佢減咗80蚊，佢係蝕本嘅。呢個係抖音券俾嘅，係抖音補貼落嚟嘅，係唔關我哋商家事嘅。咁你話你要上嘅，你就趁而家你有呢一張券，你買咗佢。就係咁樣，阿林總佢嗰個乜嘢嚇？呢個朋友真係你成日用，點解你全身周身骨痛嘅？捱夜咯，我都長期周身骨痛啦，我都要貼嗰個石墨烯啦，我晚我都要貼。我其實真係嘅永順，如果你唔識得去保養嘅話，你又自己作踐自己嘅話，咁咪死直咯，係死直㗎。咁你話咁我日常又保養，我哋人生有幾多次啊？我哋人生你買咗700幾嘅係咪？